大家好，我係何李玉。我哋今日去廣州酒家，咁我哋而家入去，咁啊園林景色啦，係啦，非常之好，環境係好好啦。咁啊，佢9點鐘先開始，大家都喺等候區度等。咁就呢個就係等候區啦。等下先。咁啊，係啦，咁啊，跟住我哋入去啦。入去就喺呢一個一路直入到去最頂。咁呢一個位置咧就係貴賓區嚟嘅，應該係就要25蚊一位。咁啊即係茶位係貴啲嘅。咁佢上2樓嗰啲咧就係15蚊一位嘅，係啦。咁啊有呢個分別嘅。咁佢個環境係幾好嘅，好舒服。咁啊，我哋一路行到去最入。咁啊，沿途咧個環境都好舒適，一路入去啦，係啦，咁啊一路入到去呢一個廳，成個廳好舒服，係啦，咁啊一路望住呢個景嚟飲茶食嘢咯，係啦，咁啊都好靜啊，好寧靜啊，即係唔會話好似茶樓咁好嘈啊咁樣，唔會咯。係啦，咁我哋就坐喺呢個位置，咁啊，只係望到2張台嘅啫。咁呢度有專人咧幫我哋咧沖茶、泡茶。唔該，唔該。咁佢就係下邊呢個係裏邊係蠟燭嚟嘅。咁就再熱個茶佢啦，咁咧就包保唔會杯茶凍咗啦，就係咁。咁我哋就嗌咗烏龍茶，咁幾好飲個茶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嗌咗咧8個點心，咁有蝦餃啦、叉燒包啦、蛋撻啦、鳳爪啦、蒸芋頭糕。同埋呢個鹹水角，同埋春卷，仲有呢個鮮百合粥，淮山鮮百合粥。咁啊又試下啦。咁咧就而家嗌咗8個點心，咁我等佢嚟啦嚇。咁啊佢話呢度係嘅名物咧有4樣嘢嘅，蝦餃、燒賣、叉燒包同埋蛋撻嘅。咁我就嗌咗3樣，因為燒賣我就一般嘅，所以我就唔試燒賣啦。咁但係佢都唔平嘅。優點、大點、超點、大點、中點、頂點，大點係53，優點係50，我話蝦餃係50蚊，睇下佢蝦餃點樣好食。咁啊呢度啲嘢係唔平嘅，咁你呢度係 total 計埋咧就301蚊，呢個係點心嘅價錢啫，就未計茶位嘅。咁啊使唔使加一就未知啊，應該要噶啦。咁啊，茶位係25蚊一位，因為佢話我哋呢度咧係叫做貴賓廳定係唔知乜嘢，咁就係啦，要25蚊一位嘅。嗱，呢度佢呢度有寫25蚊乘2，係啦。咁佢呢度咧就有價錢啊，係啦，睇唔睇到啊？小點18蚊，中點28蚊，大點35蚊。特點係38蚊，頂點係40蚊，超點係43蚊，精點係46蚊，優點係50蚊。我睇勻成張點心單咧，係得一個係小點，就係油炸鬼，其他都全部都冇小點嘅。咁樣，咁我哋而家喺度等緊佢嘅點心，睇下佢啲點心又好好食咯。係啊，咁啊。报纸上的话，这是我们今天的招牌虾饺，慢点。
唔該。睇下先啊。好，淮山白蟹。好，唔該。下次啦。做乜嘢？好，呢個就係淮山粥，呢個就係蛋撻，呢個係叉燒包，唔係就蝦餃。好，大家試下個蝦餃係咪好唔好食？裏邊咧真係有筍絲、筍粒啊！咁啊個烤都幾爽嘅，都 OK 啊，幾好味，即係食到以前嘅味道咯，真係係啊，好食，好多筍絲係筍粒喺裏邊，好味。好啦，咁啊，跟住其他嘢都嚟埋啦。咁個芋頭糕呢，我哋搞錯咗啊！我哋以為呢係蒸芋頭糕，因為我哋香港好少食到蒸芋頭糕，咁我就嗌。點知原來呢，我哋睇錯咗，原來佢係煎嘅。不過都唔緊要。咁啊，好食，個粥好食，個蝦餃好食。其實啲點心全部都好食啊！咁當日呢，我就有少少熱氣，就食咗芋頭糕，我就冇食到個鹹水角。但係呢，就我老公咧就話個鹹水角好好食，咁其實總括上咧，佢哋嘅點心咧係有水準嘅，係好食嘅，係啊，個春卷好食啦，即係佢哋用嘅料係靚啦，咁即係佢要咁嘅價錢，俾翻咁上下嘢你咯，即係OK 咯，我覺得咁，但係係咪貴咗少少？喺廣州飲茶就貴咯，咁如果比起香港咧就食到咁嘅水準啦，就一啲都唔貴。咁佢嘅環境好啦，食物好啦，咁樣咯。咁啊，我又覺得 OK 喎，係啊。我自己本人覺得係值得去嘅。佢呢個淮山粥咧好足料，同埋佢好好味。佢有應該落咗啲腐竹落去，好甜啊，好好味嘅。咁啊蝦餃呢個春卷都好好食，你睇下裏邊好多蝦嘅，係啊，好味啊，炸得好好食。咁啊當日咧就埋單咧就係350幾，應該就冇加一啦，咁應該就係咁啦，可以試下，拜拜。